好啦，同大家又要介紹下啦記住啊，我專講俾嗰啲唔睇聖經又唔去教會嘅人嘅。咁啊，因為大部分人都唔係太了解聖經喎，咁我覺得好可惜啊。咁啊，尤其是喺呢笪地方咁啊話晒都係一個宗教國家啦咁啊，你唔知道佢噏乜，就好似對自己唔住喎即係大部分人你都唔明。咁啊，即係講一講啦。不過咁，就算佢哋話宗教國家都好啦唔係咁多人真係睇聖經睇得深入噶嘛。咁所以呢，喺呢度有機會即係同大家解下謎啦究竟呢班人喺度噏乜嘢嘅呢？究竟佢哋點諗嘢咧？點解會諗成咁樣嘅呢？即係順帶提一提究竟聖經帶咗俾我哋有咩好處呢？咁樣嗱，嗰樣嘢呢，就提一提啦。其實聖經呢咁即係裏邊有好多啲道理啦咁但係呢，嗰啲道理呢，如果你就咁讀呢，你就真係唔知佢噏乜嘅喎。咁奇怪嘅即係明明話聖經應該咁重要點解應該好容易睇點唔係喎？其實聖經好難睇喎。點咁得意嘅呢？咁其實呢，佢係俾啲有心人睇嘅。你冇心睇咧，睇唔到嘢嘅喎。咁所以咧，我喺呢度就做呢個角色咧，就係做個橋梁嘅角色咁我就話翻俾我讀一次俾你聽，咁你然後解翻俾你聽咁樣咯。好啦，咁咧我都係繼續翻啦上次講到咧就路加福音第6章，記得嘛？上一次咧就揾咗一班烏合之眾主耶穌就揾咗班烏合之眾做佢個徒弟喎12個，足足12個仲有一個叛徒喺裏邊添，係啦。咁召咗呢班人嚟之後呢，就係跟住發生嘅事啦。就係咩呢？佢話佢哋落咗山嘅見到一個平地呢，就有一大班人跟住佢哋嘅因為呢，當時主耶穌講道啦，就唔係我講啦我講就冇乜人跟啦，佢講就幾千人跟住佢嘅話因為呢，佢話要聽佢講道喎咁奇怪嘅，點解乜講道唔係令人瞌眼瞓嘅咩？點解嗰啲人會追住聽嘅呢？因為講得好啊嘛，主耶穌咁我都係跟佢學嘅啫咁anyway 係啦，咁佢就講咯喎。好啦，咁佢跟住講嗰啲嘢呢，哈哈哈哈我哋唔知大概差唔多上年應該就係我嗰時講登山寶訓呢，就係嗰一段啦。馬太福音嘅第5章同第6章第7章就係將成個登山寶訓我都同大家講過一次嘅喎。而佢落山講呢番説話呢，好似登山寶訓嘅喎即係好似佢重複翻登山寶訓講嘅嘢，但係有少少唔一樣係啦。嗱當然啦，咁呢個路加寫啦之前嗰個就馬太寫啦。其實佢哋有冇機會講埋同一件事係啦？咁呢。就所以咧，我哋叫呢啲叫福音書嗰陣時候咧，其實因為有好幾個見證人嘅，所以咧同一件事咧可能會喺唔同嘅福音書度再寫翻出嚟嘅，但係有少少唔一樣，係啦，就因為有少少唔一樣咧，咁樣先有趣喎。咁第一點解會有少少唔一樣嘅？因為佢嗰個聽眾即係嗰陣時寫福音書嗰個人寫俾啲乜嘢人睇嗰個重點嚟嘅，所以佢有啲揀咗寫，有啲揀咗唔寫嘅不過呢度呢，我懷疑佢係兩個唔同嘅場景下講出嚟嘅。好啦，咁講咗一大堆嘢啦，究竟係想講咩呢？因為呢，喺路加福音好似記載呢一段耶穌講嘅東西呢，係短好多嘅。佢係以前登山寶訓嘅3笪地方抽出嚟咁樣嘅，同埋有少少唔一樣嘅，所以咧應該係另外一個情景下講嘅。好啦，咁就其實如果記得登山寶訓其實佢最後嗰個 story 先至係佢整個登山寶訓嘅結論啊嘛咁好快咁同大家交代下，即係如果你記得上一次我講過嘅話呢，其實最後佢係用起屋做例子。就話俾人聽，就話你要起屋嘅話，你要起喺一個盤石上邊，就千祈唔好喺嗰啲沙土上邊起屋因為點解呢？當有風吹雨打嗰時候，你間屋咪冧咯，係咪
咁當然呢個係比喻嚟㗎啦，即係聖經係最終用比喻㗎啦。咁究竟嗰個磐石同埋佢間屋同埋嗰個人，即係代表咩呢？咁樣咁當時我用嘅題目叫做腳踏實地嘅，係啦。咁其實喺呢度好快咁交代啦。咁其實就係我哋做人呢，最緊要呢就係我哋有個正確嘅觀念。如果個觀念唔正確嘅話呢，即係你揾自己笨因為即係人哋呃緊你，你就照跟俾人呃，咁到最後你先知俾人呃，咁太遲啦，係咪？所以呢，我哋做人一定要腳踏實地嗱。咁呢個腳踏實地就係我同你隨便講噶啦。咁但係聖經講個腳踏實地係咩意思呢？咁因為路加福音呢度簡短咗喎咁所以呢，反而又有幫助，就係令我哋更加明白究竟登山寶訓嘅核心究竟佢想講乜。咁我好快咁樣將即係路加福音呢度佢好似登山寶訓嗰啲 points 咧，我就好簡短咁同大家交代下，等大家有個印象，然後我就好快就去到嗰個結論嗰度咯喎。好啦，咁登山喺路加福音寫嘅咁佢開頭咧就係講禍福嘅喎。咁禍福嗰度咧就好似之前八福咁嘅，但係咧短好多嘅咁咧就貧窮的人有福啦，因為神國係佢哋嘅。貧窮嘅意思就唔係話你有幾多錢好明顯就係你講緊佢個究竟你心靈係咪一個貧乏嘅人係咪時時蛇龜龜驚驚下下咁樣好擔憂咁樣咁呢啲人就係叫做貧窮的人啦。咁另一種咧叫飽飢餓嘅人就有福啦，因為咧佢哋會有飽足。另外一種就哀哭嘅人咧就好啦，因為會變成喜笑咁咧佢又用一個對應嘅咧就係話如果你覺得你自己富足嘅人咧，咁你就慘啦，因為你已經享受咗你個安慰啦咁即係話你唔會多噶咯喎，係所以咧最緊要咧都係覺得自己唔夠係好啲嘅覺得自己夠咧反而唔冇咁好要有追求做人咁你覺得你自己飽足，咁你要嘗試下飢餓啦。如果你覺得時時好開心，你亦都要感受下人哋嘅哀號咁其實就係一種對比嚟嘅主要就係等我哋明白，有啲點解佢嘅好奇怪就係一種就係飢餓，一種就係飽足，究竟係邊一方面飢餓，邊一方面飽足呢？咁一陣間我再重新提點大家啦點提示咁提一提大家咁就好啦。咁喺路加福音咧呢一度咧，佢就講禍福先，然後下一個咧佢就講到愛仇敵即係上次喺登山寶訓提過啦。佢話要去愛仇敵，咁就咩咧咁當時我記得我咁樣解釋俾大家聽嘅，我哋要將人嘅立場同人嘅本質要分開咁因為點解咧因為一個好人。一個好嘅人即係本質上係好嘅人但係佢個立場錯咗，咁我哋反對佢嘅呢，即係反對個立場啫，我唔係反對嗰個人，係啦。咁調翻轉頭亦都一樣咁即係個人本質係差嘅，但係佢立場正確喎咁呢啲人你係點講呢？係咁所以呢，喺論仇敵嗰段經文裏邊呢，就即係提醒我哋要將人嘅本質同佢個立場要分開，係啦。我反對係反對佢個立場我唔係反對佢個人，因為嗰個人可能係你個朋友嚟噶嘛，係咪？但係雖然佢個立場唔一樣咁你反對佢個立場，即係唔係反對佢係你朋友啊嘛，係咪？嗱，要分開兩回事喎，係啦。咁咧呢度就係用天父同神嘅兒子即係呢兩個嚟代表一個人嘅本質同人嘅立場嘅分別好，咁好快咁提一提啫。我哋又去到下一個呢，就係話不要論斷人喎。聖經叫我哋唔好論斷人因為點解呢？因為我哋個個都有偏見嘅唔論邊個啦，就算你話牧師又好，就算係邊一個即係偉人都好啦，都有偏見噶嘛邊個冇偏見呢？只有上帝冇偏見因為佢係最客觀嘅人因為佢知道晒所有人嘅主觀嘅睇法。而佢得到出嚟嘅就係最客觀嘅
嘅睇法咯喎。咁所以咧，聖經叫我千祈唔好論斷人啊，因為點解咧？上帝好容易調翻轉頭，將你放翻喺你彈嗰個人嗰個立場嗰時候，到你就知味道啊！唔好咁容易去批評人啊，因為我哋個個人都有偏見。咁咧就再落去咧，就去到就係樹同果子啦咁曾經講過啦即係凡好樹就都結好果子，係啦，唯獨就壞樹就結壞果子呢啲就我諗大家聽過都好容易明白啦，係咪？嗱，呢個比喻嚟噶嘛究竟佢講乜嘢嘅咧咁一陣間再總結嗰時再講。好啦，咁路加福音講完呢個之後咧，佢就講埋就兩種起屋嘅人嘅心態啦，係啦，就係咧就勸啲人咧就我就用翻路加福音用嘅用語啦佢同馬太福音有少少唔一樣咁佢呢度咧就佢話深深地刮地把根基安在磐石上，係啦，到發大水的時候，水沖那房子總不搖動，因為根基立在磐石上。呢個就係路加福音喺呢一段裏邊最後嘅總結。好啦，即係講完一大堆，即係可唔可以容易啲明白嘅咧？咁樣好啦，咁而家就解一解俾大家聽究竟佢代表啲緊啲乜嘢嘅咧？咁頭先我講緊嗰幾大段啦咁我就用幾個字嚟再同大家分享下啦。就係咩咧？第一件事，佢講禍福嗰陣時候咧，佢好時一時話叫飢餓，一時係飽足。咁如果我哋真係喺饑荒嗰陣時候，我哋真係飢餓噶嘛？咁飽足在哪裏咧？而家有啲戰亂啦，係咪咁嗰啲人都捱緊餓噶噃？咁佢飽足在哪裏啊？咁當然其實呢度一定要分開。喺聖經嚟講咧，佢係將人分開兩個睇法嘅。第一就係除咗人有嗰個身體之外咧，佢仲有個靈魂嘅喎。係啦，咁咧如果唔能夠將佢個心靈同佢個人嘅身體分開嚟睇嘅話咧，我哋當佢係一個個體咁睇咧，咁你就冇辦法明白聖經講乜嘢噶啦。咁其實喺聖經嚟講，佢時時強調心靈嘅，所以咧其實飢餓即係當然啦，你肚餓咁梗係唔舒服噶啦。但係仲有另外一樣就係心靈嘅飢餓，係啦。咁就有時候就算我哋雖然係肚餓啦但係心靈嘅飢餓咧，其實仲難受嘅噃因為有啲心事喺度揞住你。就算我俾你食飽飯都冇用噶，你都係心情唔開心嘅。調翻轉頭，如果你心情開心嘅話，就算你捱餓都唔會覺得咁辛苦嘅噃，係啦。所以咧，希望大家明白，當即係登山寶訓嚟講啦第一樣嘢佢就要講到我哋個心靈嘅需要。其實個心靈嘅需要大過我哋身體嘅需要嘅。如果個心靈唔得安靜咧，即係俾你食龍肉都冇用，係啦，都唔會係健康噶。所以咧，心靈健康 No.1 係啦。咁所以咧，喺登山寶訓第一個講禍福嗰度咧，就講緊我哋心靈嘅需要。好啦，另外啦，就係點解唔好話即係要唔好去論斷人咧？係啦，原因就係我哋要明白，如果我將個人嘅本質同人嘅立場分開嚟睇嘅時候，咁好啦。雖然你個人係好人你本質係好嘅，由細睇到你大都知道你好仔嚟嘅或者好女但係你個立場錯咧，咁就令你變成一個俾人望起上嚟，似乎有啲問題噃咁所以咧，雖然我哋個人嘅本質係好，但係我哋嘅立場錯誤咧，呢個就令到我整個人生都顛倒咯。咁所以咧，喺聖經提我哋千祈唔好亂咁論斷人，因為我哋每個人都有偏見邊個冇偏見咧？只有上帝冇偏見。咁所以咧，叫我哋唔好咁自大以為自己一定係啱嘅，即係時時留一線就話俾自己聽，我都可能錯嘅。邊個冇錯？上帝冇錯，係啦。
好啦，咁啊上帝冇錯，咁即係我就聽唔見上帝同我講嘢喎，咁即係點樣咧？咁即係睇聖經，聖經一定冇錯嘅嚇。好啦，然後最後咧就係講緊嗰個心田啦，即係話咧我哋話打根基啊嘛，咁啊想用翻呢段經文啦，即係話佢話深深地刮地喎啊！咁當然啦，你起屋梗係要刮個窿啦嚇，人哋打樁啊嘛，你要將個成個根基放喺個盤石上邊。其實呢度究竟佢代表緊啲咩咧？咁啊刮個地下，即係我哋個心啊，係啦，要深深咁刮地，即係深深地反省啊！究竟我哋嘅人嘅立場啊，嗱雖然我知道我都係好人嚟嘅嚇，咁啊嗱我話自己係好人啫，嗱咁啊即係唔係好人啊，話自己唔係好人嗰啲先係好人啊嘛，啊上次講過，但係我哋要深深地刮地，即係要好深入咁了解自己啊，究竟點解我會咁樣講嘢、咁樣諗法嘅咧？咁樣一定要好好反省，所以要深深咁刮地喎嚇。佢話根基要放喺盤石上。咁當然啦，咁啊成間屋成個大陣啊，即係就算我哋個脊骨啊、尾龍骨咁樣，一定要安喺一個好實淨嘅地方。咁當然你係坐喺張凳度啦嚇。咁但係呢個間屋嘅要放喺個盤石上，個盤石一定要啱咯，係啦。咁我哋個立場一定要啱。咁喺聖經嚟講咧，呢個立場咧就係我哋所謂嘅真理啦。啊，聖經所講嘅都係真理。好啦，咁佢話。根基啊，代表咩咧？根基咧就代表我哋嘅信啊，究竟係信啲乜嘢咧？咁樣，因為我哋個信咗一樣唔穩陣嘅嘢嗰陣時候，咁大水嚟就倒啦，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嘅信啊，要建基於一啲好有價值，亦都好有即係唔會變嘅，係啦。因為真理先唔會變啊嘛。咁所以咧。我哋嘅信心咧係建基於呢個真理上邊啊，咁所以咧我哋嘅整個你話基督教又好，你話聖經又好啦，就係主要就係我哋要明白，原來我哋除咗一個屬世嘅身體咧，我哋仲有一個屬靈嘅需要嘅噃，呢個 number one 啊。第二咧就係我哋嘅根啦，即係我哋嘅信啦，係啦。信喺咩地方咧？要信喺聖經上邊，係啦，真理上邊，係啦。咁當我哋打開咗呢個心竅之後咧，你會發現係以前我哋諗唔通嘅嘢，一聽就諗得通咯，係咪一件好事咧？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叫呢個叫做福音嘅，因為主耶穌點解咁多人跟住佢周圍走咧？其實佢解釋聖經係解得好好嘅，係啦。咁我解得一塌糊塗啦嚇，咁啊即係大家俾啲耐性啊。原本咧你諗唔通嘅嘢，因為呢個真理嘅緣故，你諗通咗啦。咁係咪一件好事咧？所以我哋叫呢叫做福音嘅，係啦。咁啊重點喺呢度就係，當然真理係要需要明白，咁你要有個過程噶嘛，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個信心要建基於喺一啲實質正確嘅觀念上嚇，咁我哋人生就會快樂啦嚇，起碼明白事理係咪啊？就算知道即係戰亂都好啦嚇，就你明白個事理嘅話，就算不幸嘅事嚟到我哋嘅身上，咁你個生命都過得有意義。係啦，所以我時時都提大家就係到臨終嗰一刻，瞌埋眼之前，係啦，問下自己係咪做到即係你一生所願嘅好人呢嚇？咁呢一度希望大家有個反省啦。好啦，咁今日同大家分享到呢度為止，係啦，咁下次再見，拜拜。